學蚌之爭、公館菜、夾蛋松露做出驚喜。古董級園林酒家懷舊菜中食出新意。彩雲啊，嗱，廣州咧以前有一句諺語咧，叫做咧有權有勢咧就住東山喎。咁咧，我哋而家所處嘅地方咧就係廣州嘅東山。係啊，從呢一個民國時代啦開始，已經有好多啲達官貴人喺度住㗎啦。嗰啲咧亦都係被稱為咧東山少爺，係咪啊？西關大少？嗱，咁其實咧西關大宅咧同東山洋樓咧係好大嘅區別嘅。不過咧當其時洋樓式嘅官邸咧係一種高尚住宅嚟嘅。嗱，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呢啲東山洋樓大多數咧都係上世紀初海外華僑回國投資聚居建設而留低嘅。呢啲花園式嘅洋樓，紅磚砌築，柱式門廊，成為當時廣州嘅地標。嗱，彩雲啊，呢棟洋樓咧就非常有故事嘅。嗱，呢度咧就叫做陳公館，陳濟棠住過嘅地方。係啊，我都聽過啊。佢係咧越係軍閥代表啊嘛，咁啊曾經長時間咧都係駐政廣東嘅，咁亦都係為廣東嘅經濟同埋文化體系咧作出好大嘅貢獻。同時咧亦都係被稱為咧南天王嘅。嗱，喺陳濟棠管治嘅年代咧，廣州嘅各行各業咧都非常之興盛嘅，咁飲食亦唔例外啦。咁所以當其時咧，無論係達官貴人啦，或者平民百姓咧，都好講究飲食嘅。咁咧就出現咗好多名店啦，比如好似北苑啦、南苑啦、西苑啦、西來啦咁多嘅名食肆。好似陳濟棠呢一種位高權重嘅達官貴人，佢哋遺留喺東山嘅大大細細嘅公館，記錄咗屬於嗰個年代嘅繁華。同時留低嘅仲有喺深院大宅中飄香嘅菜式公館菜。為咗尋找呢一種幾乎已經失傳嘅味道，我哋嚟到咗廣州最有異國風情嘅沙面。彩雲睇咩睇到咁入神？我欣賞緊每一間嘅嗰個綠色嘅建築啊，同埋呢度嘅環境都好舒服。係嗱，呢度咧就係廣州嘅沙面，咁沙面咧就全中國最早嘅租界之一嚟嘅。咁有好多國家咧喺度開設領事館啦，咁同埋咧呢度有洋行啦，有教堂啦，咁咧呢個地方算得上係好有異國風情。真係大飽眼福啦！啊，咁呢度有冇啲地方啦可以大飽口福㗎？啊，嚟到沙面咧，我哋一定要去一個地方咧，就係要食乳鴿。曲徑通幽，好似呢啲咁別緻嘅房裏面，陳設古色古香，琴棋書畫齊備，頗有以前富貴人家嘅氣派。呢一種氣派令到我對即將品嘗嘅公館菜更加期待。嗱，今日咧我專門邀請咗我好朋友嘅楊生一齊咧，我設計咗一個咧係好多呢個有白鴿啊呢種食材喺裏頭嘅一個公館菜。其實公館菜咧係以前嘅達官貴人啊府上嘅家常菜，而我哋嘅公館菜咧，我就咁樣理解嘅。我哋咧就上至皇府美食，下至坊間小廚，只要係好嘢，我都會將佢演繹成美味嘅產品。咁咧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嗱，呢度咧其實呢個乳鴿宴咧裏頭咧有幾種唔同嘅食法嘅。咁喺我哋面前咧，最吸引緊係呢個炸乳鴿。呢個趁熱啊！係啦，趁熱。咦，好香！咁啊，鴿亦都係真鴿咯。係啊。種類嘅鴿菇啊。嗱，咁我知道咧就鴿咧就係用咗呢個白卡路種嘅法國種嘅呢個乳鴿。即係白卡路鴿咧。咁佢嘅纖維咧亦都係豐富嘅喎。咁啊有彈性啦，加上咧佢個味咧係更加濃香。嗰啲肉好香啦，同埋咧嗰啲味道恰到好處，既有呢個乳鴿應該有嘅香味啦，同埋咧嗰個調味啊，嗰啲佐料用得好好。咁啊，其實咧呢個咧都係同一個製作手法嗰種精細度有關係。嗱，我哋成個紅燒乳鴿咧就到呢個茶壺湯，咁我哋功夫湯啦嚇。咁呢個功夫湯咧就你考下你飲唔飲到啲鴿香味先？好啊，一定飲到啦！啲鴿咁香，淋漓盡致下，將呢個鴿嘅嗰種瘦肉汁嗰種
方法將佢燉咗出嚟。佢只係真係用晒掹晒啲夾肉出嚟，咁啊整咗個肉團。係啦，咁咧仲有啲藥材啦，係啊咁就幾好啊係啦，好保健嘅呢個。因為我覺得佢用嗰個藥材個份量咧恰到好處，你係幾乎咧即係每個藥材咧都係飲到嘅，唔會話有一個特別搶㗎，但係亦都可以提升翻嗰個夾肉嗰個香味。嗱咁啊，再食多道乳鴿菜啦嚇，咁呢個乳鴿菜咧就唔係鴿肉嚟啦，就係鴿膽。呢個菜咧真係楊生自己嘅私房菜啦。呢個係我哋以前府上要請啲澳門賓客嘅時候咧，經常出嘅。我哋爸爸叫佢做河蚌之爭，因為而家殼咧係受保護動物能夠再食嘅，所以我哋就用咗鴿蛋，用翻呢個蚌類。另外我哋加咗啲松露落去，對呢個菜式咧進一步提升。好，非常殼蚌之爭啊！我哋做漁人啦嚇，係啊漁人得嚟。呢個鴿蛋咧，反而比即係普通雞蛋啦食開嘅就幼嫩好多。係，我覺得佢盞鬼咧就係咧就啲除咗啲鴿蛋啲香味之外啦，咁佢裏頭有啲蚌肉喺度，就好浪口啊！咁浪得嚟咧，反而有一種甘味。咁甘味當然啦，有呢個松露 truffle 嘅原因啦。正如楊生所講，因為後人嘅努力，公館菜除咗承傳從前經典菜式嘅美味，仲添加咗唔少新元素，令人喺懷舊當中有驚喜。Cheers！咁公館菜咧係咪只可以食到咧用鴿做嘅菜式啦？咁梗唔係啦，呢度咧仲有兩個公館菜嘅招牌菜啦。咁呢個咧就係三杯雪花牛，嗱呢個咧就係山珍海味炆黑豚。咁我哋先試下呢個黑豚先啦。好啊好啊！咁其實山珍海味咧就哇真係又有呢個啲菇菌啦，又有一啲海螺喺度嘅嚇，咁啊一齊先。睇見黑豚肉咧已經好靚啦。呢個佢啲肉嘅顏色咧醬紅色。咁同埋啲肉味咧就好甘香。咁但係甘香之餘咧，除咗啲山珍海味俾到佢個味道之外咧，其實豬本身咧又係好重要啊。咁啊豬種咯嚇。咁呢個黑豚咧裏頭咧就有啲文章喺度啦。果然係食家，Johnson。呢隻豬咧係我哋幾年前咧去深入到雲貴高原裏邊嗰啲原主養豬場，係解放前留落嚟㗎啦嗰啲。咁啊揾到呢隻半獠牙嘅黑豬，咁啊我哋就引咗啲豬種翻嚟，用咗幾年嘅時間，而家喺我哋嘅農場咧係半野生狀態養嘅，所以非常咁樣有野味。咁啊呢個黑豚咧，其實同日本嘅鹿兒島嘅黑豚咧，其實啲風味咧都可以講係接近嘅嚇。今日試下呢個三杯雪花牛啊嘛。呢個三杯雪花牛係咪可以即係又係用咗三杯酒嘅形式去做？好嘢，係嗰個理念。好香啊！本身我咁揀嗰個牛肉咧，個雪花牛咧又好靚，因為我自己有時咧都即係又愛又恨嘅對呢個雪花牛，因為佢脂肪好即係算唔多啦，但係咧佢又好香。咁但係只不過咧有時咧就覺得太過油啦，但係呢一個咧就個肉味咧就係好強嘅。呢個就要喺三杯裏邊落功夫咯，呢個就唔係就係簡簡單單咁樣三杯雞個三杯啦，裏邊其實係有果汁喺度。咁所以咧嗱，我食嗰陣時咧就真係嗰啲牛肉嗰啲香味咧就好明顯嘅，咁同埋咧佢食得嚟咧唔會有一種好膩嘅感覺。咁呢個三杯嘅味道咧就係另外一種演繹版嚟㗎啦。嗱，咁咧就呢一個菜咧就係家庭嘅味道，但係咧用咗雪花牛咧就變成一個咧好上乘嘅一種菜肴嚟㗎。真係好味，唔該晒楊生。